星座咧就係巨蟹座，巨蟹座咧就懶係有母性嗰隻，即係除咗母性之外咧，就係一樣嘢咧，就即係似女人啦，就叫八卦啦呢樣嘢。我父母教落嗰套咧，有時你唔好理咁多事啊，嗰啲我就冇學到。有冇學咗最八卦嗰啲，同埋即係最唔抵得，即係好唔抵得一啲唔公平嘅嘢。就係由頭到尾，我係好斷斷續續喺呢條街度幾十年。亦都冇出過呢個順寧路街市，即係我而家所講呢個街市嗰個範圍，都係喺呢條街59號搬過71號，其實都係兩個號碼，一個就59，一個就71號。搬出去一段短時間又翻返嚟，搬出去一段短時間又翻返嚟。佢笑咩咧？你覺得你嘅翻嚟係咪咁偶然嘅咧？唔係偶然嘅，本身就喺呢度大啊，因為呢度我都冇話我搬咗出去就唔租呢度，即係就算我唔喺度瞓，我父母都喺度瞓，或者我親戚喺度，我哋親戚喺度住。總之係你嘅屋企係有呢度啦。係啦。咁你今年幾多歲？唔怕爆出嚟啊！48歲未到49。哇！43年。咩43年？起碼48，但係你喺度出世㗎？我手冇喺度大，我喺度上 BB 班㗎，我喺57號上 BB 班㗎。咁啊，即係48年啦。你當上 BB 班係3歲啊？我起碼都45年啦，係嘛？係咪先？係。阿何先生，你咧就係順寧道嘅天台屋住戶啦，係咪啊？係啦。係啦，你幾時做凍結人口登記㗎？09年嘅6月，我唔記得係27號定28號。正常計，總之喺佢登記嗰幾日啦。係09年。係啦，6月。好，而家係咩年份咧？2012年嘅今日係3月5號。咁咧，市建局咧早前話叫你再提供2007年嘅住址證明，係咪啊？哇！死啦！嗰日我唔記得咗添，上個月啦。即係2012年。係啦，2月份啦，問我攞住址證明，咁我就揾極都揾唔到俾佢。咁卒之咧就都俾翻租單佢啦。咁俾翻租單佢之後咧，佢係冇出過聲嘅。但係佢喺問我攞住址證明嘅時候咧，佢係補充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喺人口凍結之前，證明到我喺人口凍結之前住唔超過2年嘅話咧，就會上房協嘅單位。如果喺人口凍結之前，我係住超過2年嘅咧，咁咧就係會安排到房委嘅單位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好大問題啦。佢嗰啲發佈會咧，我都去過兩三個去聽過佢哋講嘢。咁通常佢哋嗰啲職員咧都係攞個網頁上邊嗰啲嘢咧，就話俾你聽我哋嘅政策係咁。咁而佢講完之後咧，佢就會講最低嗰一格咧，就係話嗱，我哋係會不時修改嘅乜嘅。咁啊講完之後咧，就叫我哋去信佢個發佈會所講嘅嘢。咁究竟我哋信唔信佢咧？因為佢係攞住網頁上面嘅嘢，然之後叫我哋唔好信網頁嘅嘢。但係咧，佢就喺度講個網頁上面嘅嘢。咁我究竟係信唔信佢當時嘅發佈會所講嘅嘢咧？咁當時順寧道嘅發佈會有冇講過天台屋會咁樣處理啊？冇。佢幾時先話俾你聽？你原來係要準備2007年，即係凍結前2年嘅資料俾佢咧？2012年咯，2月中咯，係咯，咁我先至會知道佢係有呢個政策嘅。而呢個政策係從來冇公佈過嘅，亦都冇講過嘅。咁多個發佈會冇講過嘅。市區重建策略檢討嗰本，即係發展局抌出嚟嗰本咧，即係市建局嗰本市區重建策略檢討裏面都冇講過呢樣嘢，完全係冇講過。佢又好似係而家突然之間加咗一樣嘢落去。你嗰下知道嘅時候，你有咩感想啊？感想覺得好詫異咯，點解會咁㗎？佢哋高層嘅咧就坐喺度會諗，佢哋自己嗰度政策，佢哋覺得係合理嘅，但係有啲嘢係即係我哋覺得係唔係好實際，同埋基本上係唔可行或者係唔公平嘅。凍結人口政策，凍結人口嘅凍結人口係要做，但係佢裏邊實施嗰種手法或者係嗰種好似你話齋嗰種政策有冇問題咧？公唔公平咧？都係有相確嘅地方咯，即係我哋都要去諗下咯。因為有啲嘢佢突然之間講出嚟，早2年嘅市區重建策略檢討，我就係唔知道呢樣嘢，先至唔會上去講，即係先至會講其他嘅租客，譬如俾業主叫走啊嗰種。如果係有呢樣嘢咧，我一早就已經喺市區重建策略檢討嗰啲會議上面已經係講出嚟，已經提出嚟
然之後質詢佢，希望佢喺新嘅市區重建策略檢討裏邊係可以做好呢樣嘢。咁點解大問題呢？房協同房委都係公屋嚟嘅啫。深水埗係冇房協嘅單位，所以做唔到原區安置。房協嘅公屋呢，就我聽翻嚟就係話，佢個租金係貴過房委嘅，就同埋佢嗰個入住嗰個申請資格呢係寬鬆啲嘅，咁樣咯。但係你唔需要嗰個寬鬆啦，係咪？基本上我係唔需要嗰個寬鬆咯，因為基本上我係兩邊都合格。兩邊都合格，基本上我係窮鬼嚟嘅，所以我兩邊都合格咁樣咯。即係不能住翻喺深水埗，對於你嚟講係咩意思咧？第一件事就係個生活個改變啦，即係我會花多好多時間。譬如我要湊細路仔翻學，我翻工或者我太太翻工，咁咧如果喺去咗隔離區咧，我唔好計多啦嚇，計5蚊巴士啊或者係地鐵咁計啦，咁樣每日我就要晨早起咗，即係提早起身。然之後咧去等車，跟住咧就每人就使5蚊翻深水埗，然之後咧就開工啊或者翻學啊咁樣啦。咁跟住咧放工咧，咁我又每人使5蚊咧，又翻屋企。咁一日咧就變咗係用咗30蚊。咁如果用咗30蚊之後咧，跟住話咁你咪計咯30，咁一個月就30，即係900，咁一年就已經幾千蚊，成萬人㗎咯喎。咁你再加上係長期係咁樣，唔係短期係咁樣喎。咁第二咧就係翻學咁樣翻學咧，係會對個細路仔個影響會大咗咯，即係佢會浪費咗好多時間啦，浪費咗時間喺翻學放學嗰度啦。即係本身呢度啲人係比較熟啲，因為佢有啲伙計以前都喺我樓下間餐廳做過，同埋係我老豆未過身之前，佢哋係識我嘅，咁所以就都冇乜所謂。咁你覺得深水埗最可愛嘅地方係乜嘢？自由咯，其實深水埗咩人都有，好人啦、壞人啦、有錢嘅，即係唔係大有錢啦，最窮嘅啦，最斯文嘅、最粗魯嘅，最有知識嘅、最冇知識嘅，即係話小學都未畢業嘅又有，或者可能有啲即係大學教授都有。其實深水埗係一個除咗最有錢嘅人之外咧，基本上係乜嘢人都有，鬼佬又有，即係金黃色頭髮嗰啲，好有活力嘅地方。你冇睇佢好時好窮。呢度會好多人啦，咁但係你會發覺咧係好多樣嘢賣嘅，有新嘅鋪頭啦，譬如嗰啲便利店啦，亦都有金行啦。頭先我所講嗰個好舊嗰啲賣音響嘅地方啦，海味鋪啦、藥房啦，即係基本我哋對面對面仲有一間五金店㗎嚇，咁樣係啊，咁就你會發覺到啦，仲有啦，有涼茶飲呢方面，即係我哋一般市民咧平時生活裏邊有嘅嘢咧，其實就喺呢幾條街裏邊已經包含咗好多，包括街市在內啊。好似頭先嗰個講咧，對面有間學校，不過當然呢啲係好舊嘅事情啦。咁即係乜都有嘅，其實係一個咁嘅香港，即係一個咁嘅社區裏邊咧，佢同我哋所見到嗰啲屋邨商場係淨係得即係領匯嗰啲定係惠康啊、百佳啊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咯。你一落到個舊區，其實係好方便。你想買啲乜嘢，只要你行一段路，你就可以揾到，即係大部分都可以揾到，唔需要話走到好遠啊。除非你有特別嘅要求啊，譬如我要買件衫好靚嘅，咁你可能會出去旺角啊揀啦。喺舊區裏邊咧，如果你唔係需要呢樣嘢，你要一好普通嘅生活嘅用品咧，其實已經包含晒喺度。就係短短幾條街嘅啫，就已經 OK 㗎啦。所以咧，我哋而家成日都追求一個咧，就係舊區嗰個社區網絡咯。因為呢個係你個生活，你唔使走好遠，已經係可以攞到你自己需要嘅資源或者係物品嘅。